球證係吹罰啦，可以唔吹嘅，攞翻個波。追一樣啦，咁啊即刻咧呢個恩傑斯咧趟過嚟右手邊，尼路神一個直線一彈俾達連，達連睇個對方已經轉到身喎，又再度吹罰。呢球應該冇犯規啊！呢球應該自己跣腳嘅。好啦，快開出啦！尼路神一打埋嚟，哎呀，出咗之後俾人睇到，呢個左腳解圍，呢個右腳踢波安達臣踢到啊，撞到個面啊，可能飛馬嚟嘅。個球證咧立即咧善於君意嗱，佢左腳解圍，呢個右腳就哇細落個要害啊，慘啦！膝頭哥頂正要害，佢食唔晒佢個位。如果解圍咧食個右腳咧食晒佢個位咧就撞佢唔到。食得一半位，左腳解圍啱個膝頭哥揞落去，揞中要害。你踢正嘅腳上線下線嗰度，咁冇個 friend 可能好嚴重呢樣嘅腳。咁而家教練咧趁機咧出嚟同呢個布連咧演和啦，再睇下一次啦。佢左腳解圍，佢右腳食唔晒個位啊，食唔到個位啊啦，膝頭哥係啊，膝頭哥頂上去，陰功嚟㗎。冇事。球證吹罰之下冇事啦，佢即刻咧開出呢個自由球先，14號嘅希馬。球證話開過，唔係嗰個罰球點。睇德國隊一路帶埋嚟艾芬堡就走開啦，冇錯啦，要走個位啦，俾艾芬堡攞定先，係咪俾個左邊咧？冇錯，布林美咧上嚟左邊助攻，帶翻轉頭先，艾芬堡係走位㗎啦，俾唔到，唯有啦烏過嚟呢邊啦，睇邊個頂到，對方頂到。路達啦，攞咗波之後咧，球證都可能吹罰啊，佢撞到啊，有多少咧就係犯規嘅動作咧，係撞到呢個 J 尼路神啊，勾到啊，冇錯，拍個波上勾俾人哋嘅。哇！呢啲咁嘅吶喊嘅呼聲咧，當然都係瑞典嘅擁躉多啲啦，主場啊嘛。1-0嘅紀錄，白衫嘅德國一球波領先到而家。開波後幾分鐘啊，已經就一粒啦。亞歷臣呢個咧就係咧同布連一樣啊，入2球嘅球員啦。咁另外咧希士大亦都係入2球喎。咁柏賓又係入2球，呢啲就係咧係今屆嘅神射手嚟㗎啦，入2球都叫做神射手啊，暫時嚟講。咁肯定咧係今屆入球最多嘅球員咧，應該又比唔上咧對上嗰幾屆㗎啦。上一屆就雲巴士頓5球啊，6球定5球啊？6球。雲巴士頓5球，咁雲巴士頓今屆咧交白卷，俾佢右手邊個咧希士拿去，呢個波咧係好似係俾祖龍咧就踢咗出界嘅。呢個波閃身過得好靚喎，有一鏟球證咧就點啊？原來咧就反而吹密呢個咧係深馬添喎。睇到喎，原來蘭斯睇到咧深馬隻左手啊，隻左手咧就將呢個咧就係咧係瑞典嘅後防球員咧就扯翻後嘅，個波都係深馬踢出界。亞歷臣咧已經咧備受咧幾間啊係著名球會嘅垂青啊，包括咧英國嘅球會啦，另外意大利嘅升班馬嗰啲咁啊，都希望能夠咧揾到佢啊幫手踢波嘅。越位呢球越位呢球。咁就問題目前咧就等佢自己揀睇下中意踢邊間。聽講咧亞歷臣就特別中意列斯聯喎，一咬巴治和攞到，呢個波負撈啊！咁艾芬堡亦都咧匆忙之中咧係踢翻咗出去俾亞歷臣攞翻。尼路神、恩傑臣強闖啊，唔得啊！漏晒。尼路神再一鬥，布連呢度2個白衫嘅德國球員就突住巴治和嘅身材咧，零舍係壓榨㗎。呢個波分明就想漏個波出底線，就要球門球嘅啫。嗱，一鬥分別有咧就係呢個16號嘅森馬同埋6號嘅巴治和2個咧夾擊咧身材矮佢咧半個頭嘅呢個布連啦。好啦，德國隊嘅進攻啦，路達一撳咧撳翻過嚟中間先，慢慢嚟啦，仍然係1-0嘅紀錄，白衫克服有攻咗嘅德國隊，1球波咧領先。
係由希士拿咧再度咧係射一個好靚嘅罰球咧就係入網嘅。慢慢猜喎，唔急喎。又送翻過嚟巴治王，彈翻過嚟。14號嘅希馬多蒙特嘅球員，打個地方，哎呀遺失啦，哎呀俾呢個波慘啦，又攞唔到益晒啦！呢個咧希士拿，喺希士拿一彈咧彈到前面，睇下艾芬堡出唔出到呢個波，俾人壓住，周叫，叫咗兩叫咧係瑞典嘅守門員拉維利咧出嚟接咗佢先啦，唔用腳踢，用手咧揈過嚟抽邊，唉俾失啦呢個波。又落咗兩艾芬堡腳啊！金毛仔艾芬堡踩一個直線啦，彈住，好嘢！呢個三分線咪搞掂啊！2-0，哎呀！呢個波輕輕一線咧，俾啊呢個咧受嘅心擺入線好靚啊！睇下比拿輕輕一線，呢度輕輕一線俾佢，哇入線好靚啊！好彩咧，拉維利咧出得快，佢一篤咧散中拉維利嘅身咧彈出，機會咧可以咧係射入第2個波。咁啊，正話篤波呢個16個球員嘅新馬咧，史特加嘅球員，但係下屆呢又打國際米蘭啦，東德球員嚟喎呢個。佢哋中場支援係好好嘅。保羅你開呢個角球咧點？頂到埋嚟，球證吹咗罰先喎，停晒態啦，可能咧冇人頂波啊！我發覺到佢有幾次都係咁樣嘅，佢個波打喺最前嗰度咧，咁嗰個得住之後，就個中場有人支援，佢可以第一時間俾到。第一球波罰球就係咁樣啊，佢想俾嗰個11號入去。但係嗰個人攬跌佢，咁啊製造咗個罰球。如果個波佢唔攬佢咧，好似陳 Sir 話齋，阿陳 Sir 話齋，佢有機會單刀嘅噃。呢個一樣啊，一樣。只不過把握得唔係太理想咯，唔係太理想。如果俾一啲傑出嘅射手，可能呢球波有咗呢個波。有咗就2-0嘅咯，有咗咁啊有一個好大嘅距離嘅咯喎。即係話好似上一場咧，第3場嘅分組賽咧，荷蘭咧領先呢個德國一樣啊，領先2球啊，根本係好大嘅距離。會唔會冇咁好睇咧？如果咁大距離？主辦國嚟講就唔會嘅，如果對主辦國唔會，對第二隊就好難講。咁啊，對主辦國肯定咧就佢哋一定唔會放鬆嘅。咁而且呢支黃衫嘅瑞典隊咧，今屆嘅即係嗰個體力就係真係好強。咁聽講啦，佢哋嘅領隊史雲信咧特別咧配製咗啲咩碳水化合物食物啊，呢啲嘢我第一次聽到嘅。特別嘅食譜嚟㗎，嗰啲食譜嚟㗎。喂，驗尿有冇事啊？應該冇事，碳水啊。應該問阿陳 Sir 就知嘅，驗尿嗰啲。碳水化合物就冇乜影響啊，完全冇問題嘅。類固醇嗰啲係有問題啦。係啊，啲興奮劑啊嗰啲嘢。不過如果喺呢個時間，瑞典係輸2-0就相當唔係幾，即係唔係幾幸運咯，因為佢個勢啱開始有翻。呢個波似乎有啲，球證冇事喎，繼續喎，有啲夾腳同夾波之嫌啊，但係大家都有啲無腳㗎啦，唔係無手。呢個呢個死咗。右黃啦，睇住喺右黃。因為後邊懟佢喎，後邊巴治和，之後佢應該係我都俾黃牌又喺後邊鏟住啦，黃啦，係啊，淋咗揼嘢㗎啦，係啦，閘緊啊！俾邊個咧？巴治和先。嗱，有喺後邊啊！我話過好多次喺後邊咧，逢親後邊咧有動作咧，就多數俾黃牌。尤其是呢個蘭斯，佢好 fit 嘅佢啊！而家佢走通場啦佢。好啦，罰球咧即刻開出過嚟啦，開過嚟呢邊，咁啊見到咧呢個16個安達臣啊，也俾過嚟，恩傑斯咧俾過嚟右手邊，咁啊跟住見到奧尼路神一趟又俾對方咧鏟出界，咁啊即刻咧執起波咧急抌啦，呢個咧奧尼路神啊，石洲3嘅球員嚟喎打，轉身過嚟又俾人炒出，好嘢，即亞力遜咧頂出呢個波，再送翻嚟俾祖龍，點解龍門啦？冇錯啦，俾祖龍睇通透俾人守門嘅拉維利。頭先拉維利出嚟封個位，亦都功不可沒啦！佢出遲一步咧，都應該咧係輸埋，俾新馬借埋2粒，第2粒添。奧尼路神中間帶踩到直線位前咧呀，一喂咗落高拿腳啊！高拿控住個波先，我打緊祖雲達斯嘅球員，呢個係右邊嘅路達。好啦，呢個直線帶去唔去到啦？金毛仔嘅艾芬堡。一斬貼嗰頭入咗6棒小禁區啊！拉維利咧一立咧就急不及待即刻開出嚟啊！達連咧點？大家鬥勁，咁最後咧俾對方啊呢個高拿咧頂咗出界，高拿乜你都冇啖好食㗎達連，除非高拿出錯嘅啫。嗱你睇一攝個位側壓批咗佢出界添。咁入嚟個波剪轉咧落咗落西德球員腳下都有嘅。路達攞到波喺後邊咧鏟跌啊裂道啊，球證咧係吹罰啊！哇！呢個位
正位啊！呢個位真係危險啲喎。如果對瑞典嚟講，呢個位置睇睇希士拿又著多粒，唔係話？如果著多粒啊，真係成為佳話喎！3個入球都係罰球。呢個位布林美射會好啲啊！呢個位射布林美會射會好啲。喂，射到3球都有機會攞成射手嘅。唔止添啊！如果射3球，佢一定入決賽啦，仲可以叫好添。可能唔止3球啊！睇睇布林美射咗希士拿啦，希士拿肯定如果咁樣企，嗰條眉都震啊！仲震緊嚟㗎。哇，好勁啊！今屆咁多個射門最勁呢個，仲勁過雲巴士頓嗰個。哇！條眉都震啊！真係射到咁犀利。啊！又唔入得，睇睇瑞典咧大難不死咁啊後福啦嚇！一次俾對方單刀守門員，個網都仲壓緊啊！個網都仲摁緊喺度啊！哇！犀利啊！呢個球真係失咗呢個波，恩傑臣。咁啊由咧係艾芬堡俾咗嗰邊嘅咧係希士拿，希士拿又係身材矮細啦，唔夠人逼啊！一逼就逼失咗。瑞典而家咧達連攞翻，俾翻後恩傑臣。左邊單擋啊，冇錯，同咧19號球員咧 J 老神啊，但係咧力水真係差好遠咯。咁啊路達咧得住咧高取少少嘅呢個恩傑臣，漏出界。恩傑臣睇睇咩右眼係咪瘀晒？有啊，半隻熊貓眼咁啊！咁亦都可能上一場啊對英格蘭嗰場比賽入邊咧就撞到㗎。嗰場波瑞典咧就喺下半場都搏得好盡㗎都。艾力神啊，科恩。呢個就係恩傑臣，轉過左手邊，達連實見到4號啦，4號高拿啦，實死都追住佢啊！比出，布林美望前邊一個長傳，前面亦都冇人，淨係得咧呢個拉維利同埋咧比祖龍喺度，仲有5分鐘啦，德國領先1-0。如果稍為有啲運氣咧，都應該會咧係2球，或者點真夠運就頭先嗰個創業買保險嗬，實做埋都得啦。嗰個已經45歲啦已經，即係做埋今屆啦，唔會執啦。我識幾多年佢好似42、43嘅。高拿喎，冇人mark佢喎，上到去第一下假嘅，第二下射。哎呀，你mark人啊真係最出名㗎啦！老實講，但係去到嗰啲位，快啲翻後添啊！阿邊個話？新馬唔該你啊！新馬話：快啲翻後啊！你唔好喺出嚟先啊！做翻你最好個飯好啦，咁啊！拉維利頭先你唔知有冇睇到佢衝出嚟鬧佢？因為高拿推咗好耐咧，冇人 mark 佢，冇人出嚟 mark 佢啊！冇人有拍，冇人拍。第一下佢已經有假身咧，已經想起腳㗎啦，見冇人出嚟，再推多一步。拉維利親自都開咗呢個球門球啦。安德臣咧頂前，布林美食咗個位。其實都唔使吹都得呢個波。啱啱咧，布林美轉咗身啦。布林美咧今日喺呢邊咧好舒服嘅，踢得非常之舒服，都唔見佢哋有咩威脅啊，或者追人啲咁嘅情況出現，成日都頻頻助攻嘅。嗰邊個路達亦都差唔多喎。一過埋，最後個甩腳，科恩攞到，而家布連左手邊咧，過頭就啱啦。追唔追到底線波？地波入嚟中間攞到啊！科恩仲有第二次機會。哎呀，呢個波鏟到，吹罰啦，罰球嚟㗎。我見到球證咧係蘭斯指喺度，呢個波係手球咧？唔係，好明顯。咁都鏟落去，好明咁直直，嗰個波喺個波面度咁樣踩埋去嘅。哇！黃牌都幾多噃？佢好啲啲黃牌啊！呢個蘭斯。德國4張黃牌喎，路達巴治和列杜艾芬堡，4個。瑞典咧就1張啫，18號嘅朗治。係啊，4-1黃牌喎。好啦，睇下呢個罰球點。19號嘅 J 尼路神一斬埋，完全咧漏過晒喎。呢個波咧飆上嚟嘅3號 J 艾力神，以往掂嘅喎，2次個球開嚟都作2粒嘅喎。如果佢入咗呢個波啊！今屆神射手係佢啊，真係一時佳話啦！老實講，一個中堅能夠喺呢個重要賽事入最多波，同埋3個都用頭槌，3個都係死球呢樣嘢。呢個蘭斯先生咧，佢俾黃牌咧，佢唔會手軟嘅。我相信如果係德國啊，會俾佢咁啊窒咗冇咁狠佢起腳。今日可能會有人趕出場啊！如果咁，係啊，佢好因為派暈晒啊嘛，再嚟多個就係㗎啦，派咗5件咯，係啊。
買咗5個啦，如果再有一個啊，好容易拉一個唔錯嘅調動嚟嘅。直情係好啊，因為嗱，我話俾你聽，達連係硬邦邦嘅，高拿同你鬥硬，你又唔夠佢硬咧。呢個艾斯堂係柔啲嘅呢波。嗱，秋月咁譬如達連呢腳射入咗，換唔換出嚟？你估佢呢腳射入咗，可能問教練先知嚇，可能問教練先知。係啦，即刻就唔換啦。換個柔啲嘅可能恰到呢個高拿，因為達連呢波硬邦邦喎，你唔夠啊高拿硬噶嘛，啊！同埋而家瑞典咧將個7號嘅恩傑臣咧移翻去佢成日打嗰個右中場嘅位置，呢度亦都係一個德國要防範一個地方嚟嘅。嗱，頭先喺嗰邊個擁過兩次落底線都好有威脅嘅，12碼都會搏翻嚟嘅。咁啊，艾斯堂入咗嚟咧就係直情得喺中間㗎啦，佢將會咧同咧呢個4號嘅高拿大家硬碰㗎。咁相信高拿咧而家嘅壓力就會大啲，冇頭先打得咁舒服咯。頭先即係單起一隻眼已經睇掂達連，而家唔得啦。呢個艾斯堂咧個身材同速度都好過達連嘅。艾力神頂前啊，恩傑臣咧就縮入嚟中間少少，而家咧他唔到啊，喺嗰邊就出咗界，成為咧就係德國嘅界外球。深馬抌啊抌俾邊個？希士拿會唔會喺度啊？係啊，抌俾希士拿。大家未人到波嗰陣時咧，已經互有動作啦。同時球證啊，呢個蘭斯嘅雞都吹咗㗎啦。德國波個作用咧就等於一個角球，不過冇咁深嘅啫。話睇睇希士拿呢個罰球又點啦嚇？2個人牆，省到人牆，彈出底線，角球應該就係如果睇到就係啊，我哋睇到個角球啦，冇錯，旁證冇理由睇唔到啦，咁近，旁證同球證都睇到啦。好，希士拿開角球，白衫嘅德國仍然係1球波領先，紀錄係2-1啊，瑞典輸緊1-2嘅。希士拿開完罰球再開角球，打斬過呢邊，哎呀啱啱執到，咁但係球證吹罰噃，可能有犯規嘅動作咧，埋喺冚龍門啊，撞龍門啊，肯定係犯規嘅啦，冇越位嘅角球開出嚟邊有越位嘅啫，肯定係犯規。今屆歐洲國家杯啊，嗰啲球旁證犯錯誤嘅地方咧係絕對唔會多過咧90年世界盃。世界盃好多問題波出現。咁啊，今季嚟講咧，呢個歐洲國家杯決賽周係唯一一個波就雲巴治頓頂入個波判越位，就係最受人非議就個波。其他嘅球證嘅執法水準都真係唔錯㗎，相當好，同埋咧就係佢嘅判斷好準啊！好勻循啦，即係唔會話出現嗰啲即係大家都覺得係笑話嗰啲。而且今日呢位旁證嘅旗號咧好正確嘅，可能就經過幾場之後咧，就大家已經有咗即係日日都去研究其實球證咧每一個賽事裏邊咧打完波之後，第二朝頭早佢有一個研討會嘅，就檢討即係琴晚做得好唔好啊，邊度錯咗啊咁樣，可能有所改變。係咪每一個即係國際性嘅最頂級嘅賽事決賽周都會有咁嘅情況？一定有咁嘅情況。呢個波拉人啦，拉就呢個吹罰咧就係呢個好快就開咗喎。咁啊，你快波繼續去，因為你自己想要快啊嘛。咁假如喺半路俾人截咗，都繼續去㗎啦。唔好話吹翻轉頭10碼再離開10碼咁，變咗咪你着數晒咯。你要開快波。頭先解圍嗰個咧就係德國嘅希馬，瑞典界外球啊，朗治等前面嘅恩傑臣，恩傑臣又移翻入中間少少喎。呢個波彈得靚啊！杜連彈俾啲林柏咧帶翻左邊嗰邊去，想話傳俾啲艾斯堂，球證冇事喎，繼續比賽啦呢個波，呢球冇犯規㗎，都合法衝撞嚟嘅。前面有列度，比祖龍頂去橫邊，嗰邊咧拗尼路神，跟住咧就科恩咧少咗呢個舒華斯咧係佢個責任就重咗啦。喺中場方面，好彩咧呢個恩傑臣咧亦都咧幫到佢。嗱，嗰個旁邊咧舉完旗之後即刻換旗啦，個手擺翻過呢邊啊，都好正確啊！應該係西德波啦，因為頭先個旗號已經打出嚟。下半場打咗32分鐘，1-2啊！黃衫嘅瑞典咧仲係落後1球，憑住一個12碼咧就係將個距離咧縮短咗㗎啦。咁所以咧，餘下嘅10幾分鐘嘅賽事，12分鐘半嘅賽事咧都未知道德國係唔係咧一定咧穩入呢個決賽㗎，1球啊話唔埋嘅。林柏喺中場好活躍喎，係啊再過，不過呢次咧就俾列度翻嚟都幫手追啦，攞翻個波，
希士拿喺左翼位，中間咧我睇到有黃衫呢個黃頭髮嗰啲個奇連士文喺度，森馬亦都喺度，列道當然都喺度啦。哇！呢個波係左腳射喎，左右開弓啊，射順咗啲信心啊，真係希士拿。德國嘅球員之中咧，我諗起腳最多嘅球員都係佢㗎啦。咁另外一個慕拿都唔錯，一個慕拿呢場波冇踢啊，就7號球衣嘅慕拿。艾斯托喺左手邊去咧，佢就最拿手嘅。過埋添入禁區啊，唔好拉佢。哎呀，呢個波係咪拉人啊？問旁證有問題，帶咗出界啊，應該話佢較早時候。哦，有個職員啊，行出場邊啊，大波出界，艾斯托咁大波出界。咦，球迷開氣嘴喎！梗係啦，全部瑞典呢啲擁躉嚟噶嘛。哇，前啲啊！高拿有問題啦，有冇出界？哦，唔出喎，應該係唔出界喎，喺界面嘅啫喎，唔怪得開氣水。喂，呢啲瑞典導演嚟嘅喎，睇翻啊嘛，係嘛？梗係要 check 清楚啊嘛。唔想誤導觀眾啊嘛，所以你做多一次慢鏡。好啦，追拔之下咧，而家咧瑞典有一個就係阿朗治，朗治咧左腳咧剁埋㗎啦，睇呢個款就係啦，遠嗰邊壓埋嚟中間啦，啱數，壓唔到啊，俾人揞住。關於個波出界咧，阿叔個球例就話咧，要整個波完全離開個界，即係個波嘅皮黐住條界線咧，都係未出界。哎呀，好犀利啊！哇，乜咁大歐洲國家杯冚唪唥爆光㗎！1、2、3、4、5、6個㗎啦，計埋又係亞國啊，冚到亞國啊！個眼角嗰度最易爆嗰度啊！最白咪先，又係手爭嘅，係打一爭啊！打一爭啊！艾芬堡打嘅呢一爭，又係手爭。哇！嗰啲批爭咁離譜嘅，打完就唔見咗佢啊！艾芬堡幾精啊！ J 艾力神嚟嘅，哇，好犀利啊！唉，乜今次嘅歐洲國家杯咁多人爆光？其實咧，歐洲球員跳起咧，佢咁捱隻手㗎，佢捱起個手咧就拮住你嘅。完啦，已經諗面啦。睇落去又好似奇連士文喎18號嚟㗎，奇連士文打落去嘅18號嚟㗎，奇連士文係升早過佢，係啦，所以佢個手奇連士高文過佢。落嘅時候咧，佢就手爭佢壓落去，佢就啱啱升，咪雙重力。你咪招積就知道啦，有嗰啲歐洲球員跳起好中意升呢個手踭，佢要撳住你膊頭啊嘛，佢快過你啊嘛，即係你點都跳佢唔起啦。可以攞埋個位。嗱，唔係中意唔中意，我話俾你聽，正確嘅理論啦，逢親球員跳頭錘一定要遞高佢手嘅，喺點咗遞到耳仔啊，隔住對方啊，驚住對方冚埋嚟啊，即係差唔多嗰兩隻手遞起啦，等於啊隻曱甴嗰兩條鬚啊，觸角嚟嘅，正確嘅頂頭錘應該係咁整，保護自己。係啦。好啦，咁啊睇睇咧，而家點啊？抬咗出嚟啊？艾力神抬咗出嚟啊！實係應戰啫噃。咁啊，快啲指意翻嚟打啦，唔得換個件啦，落後緊1-2啫。好，又見到咧呢個咧係列度咧攞定波，扯埋嚟中間唔掂。奇連士文咧就攞唔到之下呢，益晒呢個恩傑臣攞到，有一個直線咧餵佢前邊啦。艾斯唐彈翻後，再餵翻去前邊唔得，俾人攝咗位。好嘢，再要餵得靚，但係咧就我追唔到，恩傑臣咧快快脆脆咧揼翻喺後邊。阿叔瑞典冇得換㗎喎，換晒㗎喎。係啊，我試唔係喎，瑞典換晒2件㗎咯，要指意出嚟打㗎咯喎，唔係啊10個啫噃。哇，好多人咧爆光啊！呢個歐洲國家杯，許祖龍彈過嚟左手邊，朗治一掛一頂，嗱有機會啦！哎呀，想話過啊，連波攞埋啊，跟住最後咧艾芬堡一篤咧解圍，仲有點啊？越位，韓正咧就指咗越位先喎，一篤上前就咁啊，即係瑞典波啦！時間冇多咯，嗱冧咯，一斬過嚟，哇頂到埋中間，哎呀險！希士拿咧翻嚟攞咯喎，俾過嚟列度啦，再扯過去布林美。又扣翻埋嚟，希士拿又俾布林美猜，又俾翻希士拿。再做啲布林美喎，第4次咯，好啦，斬啦！呢次斬埋嚟中間都冇人嘅，啊有個追過嚟，有件咧追翻過嚟，咁啊呢個咧就係16號嘅新馬嚟，哎呀，歐勢啊！